大家好，我係來自怡保嘅梁美燕 Jessie 梁。我曾經擔任過美容顧問、保險經紀同埋安老院院長，但係做咗咁多份工作，都冇一份可以令到我覺得我自己可以揾翻我自己嘅價值同埋我自己嘅夢想。直至到我遇到一位朋友竹蘭，係邀請我參加 He and Me 嘅招商會，喺嗰度我睇到每一個女人都好有氣質，好有自信。尤其是我遇到一位美麗大方嘅 Alicia 領導，係俾我一種感覺就係好有衝勁力。我就好好奇，做咩呢間究竟係一個咩平台嚟嘅呢？點解可以令到每一個女人都咁美麗、咁成功嘅呢？經過同 Alicia 領導交流之後，我亦都有睇到佢哋每一個種種嘅之前同而家嘅見證。我好好奇，原來淨係着同瞓就可以改善到我哋身體嘅亞健康，亦可以令到我哋嘅膚色、我哋嘅線條可以靚靚。經過了解完之後，我就即刻簽上加盟商配套，而且亦都自己着上咗一套平鋪椅啦。令我最中意嘅咧就係 He and Me 負電位床墊，因為一路以嚟我睡眠都唔係好好，朝早起身嘅時候覺得好攰，瞓嚟瞓去都好似覺得瞓唔夠咁樣，尤其是個腰骨好僵硬。每次我要刷牙、洗面嘅時候咧，我就要好似其他人咁樣打功夫、紮馬咁咯。我腰骨彎唔到，亦都好僵硬，要經過3至5分鐘之後，個腰骨至慢慢鬆返。由於我好愛靚，我每次都好中意着高踭鞋，導致到我嘅腳好容易抽筋麻痹。但係我瞓上咗 He and Me 負電位床墊之後，短短1個月，我發覺到我自己腰骨唔再僵硬咗，而且每日刷牙都唔需要再紮馬咗，腳亦都冇再麻痹咗啦。我好感恩我呢位貴人竹蘭，係令我認識到 He and Me 咁好嘅一個產品，改善咗我身體嘅小毛病，而且亦都令到我變咗靚靚，令到我嘅精力同我體力都一起崩。我要俾大家知道，原來選擇一張靚嘅好嘅床墊係非常之重要嘅。就算你哋丈夫幾愛你，兒女幾孝順都好，當我哋有病痛嘅時候，佢哋係冇法子同我哋分擔嘅。所以我哋要識得愛惜自己嘅健康，由瞓覺開始啦。He and Me 嘅床墊係你哋嘅最佳選擇。我好高興我有咁嘅福分，能夠揾到一個咁好嘅產品同埋咁好嘅平台。我會好努力嘅、好堅持嘅行上 He and Me 修行之路，去達到我自己嘅夢想同埋我嘅自己嘅價值。朋友聽咗我嘅分享之後，有邊一位好似我咁樣好想揾翻自己嘅夢想同埋嘅自己嘅價值嘅呢？快快加入 He and Me， 你一定有一個意想不到嘅收穫同財富。多謝大家。